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我係 Vivian。今次帶大家去一個性價比好高嘅揼骨地方，佢係位於國貿站嘅 E 出口。一行到上嚟過條馬路，其實我哋依家嘅斜對面呢，就已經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所以地點都算好方便，而我哋去到呢個海燕同創匯撳16樓就到達我哋要去嘅10月 SPA 館。而呢度嘅職員呢，亦都好 nice 啊，甚至係識得講廣東話，所以唔使驚溝通唔到。至於大堂嘅零食同飲品呢，甚至係水果，全部都係飲食嘅。而我今次呢，亦都係用美團去買券做按摩嘅。咁因為呢，我已經買過啦，所以呢個價錢係有啲唔同嘅。而我哋今次呢，第一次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做咗60分鐘嘅肩頸按摩啦，再加呢個腳部按摩，都只不過係98蚊人仔。而我哋亦都有做彩儀30分鐘，咁個價錢就係68蚊人仔。而佢哋係得單人房同雙人房，所以如果成班人嚟呢，我諗就要分開房按摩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浸咗隻腳同埋做咗個肩頸按摩先啦。咁喺肩頸按摩嘅時候呢，就會有職員呢再捧一杯茶同埋水果同埋少少零食俾我嘅。做完肩頸按摩之後呢，就做腿部按摩，成個過程都非常之舒服，力度呢都係啱啱好嘅。而佢嘅彩儀都係非常之唔錯，整體咁樣嘅價錢呢，得到咁樣嘅服務呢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抵。